你話整到爛晒嗰個 cabinet。呢個係咪呢啲啊？即係唔係因為整爛晒改個嘢咯，size補嘛個嘢。但係呢個位有咩問題啊？坐落去都穩啦，窄就唔算好窄。呢個係佢取捨咯，側埋一邊咯，係咪啊？應究該竟你個係啊。妹覺得乜嘢？個地下係有少少唔平嘅，即係盡量點樣調嘅啫。但係坐落去穩仲固調到咁樣個地下？唔係啊，個座廁。哦，OK。佢而家座廁應該係夾硬就咁擺咗喺地下冇調平水啫，即係就算斜都係咁。呢個位其實但係佢都好似好窄喎，你右手邊你唔覺得咩？右手邊，唔係你左手邊，咋你左手邊。但係取捨咯冇㗎喎，因為佢個窿係喺呢度㗎嘛。你呢邊，你呢度就少咁解啫。係啊。但係呢個位舒服。即係以前 OK 嘅。OK。 Ken 係咪以前 OK 㗎？咩？佢間屋唔係之前住開嘅咩？係啊係啊，咯住開㗎係。地嗰個地科，即係佢科水問題啦。呢其度實我一踏呢度入嚟，會我一踏入嚟已經好喐下喐下。嗱個去水喺嗰度，個地台係斜呢邊，攞個平水斜。好好笑其實啊！個地下就最好鑿一鑿，即係真係我覺得同埋個地下老實講，我都唔知佢有冇做防水。喺呢度？佢有要揾翻啲相咯，其實好多都開頭有話做防水嘅，上咗嚟好多次㗎啦。有啲工具，但係都冇平水咁樣。冇，你揾尺啊嘛係咪？定個？哦，OK。唔啦，佢上面加咗呢個咁，呢支棍要嚟做咩嘅咧？就係唔係啊，佢上面已經同埋原本我哋話所有嘢都係白色添嘅，唔知點解問咗1億次啦又。